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設計秘聞錄。今集呢，我哋請到 AIM Design 嘅兩位設計師上嚟，同我哋分享下行業嘅普遍現象。兩位設計師可以介紹下自己嗎？我係 Kelvin，我係阿正。Kelvin 可以方便講下你從事呢個裝修行業有幾多年呢？都30年㗎啦。我咧都有25年㗎啦。咁多年嘅裝修嘅生涯裏面啦，有冇遇到一啲認知差距咧？同個客人之間，或者最多時候會出現啲咩認知差距咧？好似好多時都係有啲客咧嗰個燈掣計法，以為一個掣位入邊，就算有4位掣，佢都係當一個位計咯。冇錯，即係佢睇嗰個，即係純粹佢見到個牆身得一個燈掣喎咁樣，佢唔知裏邊原來係可能佢係控制緊幾路嘅燈咁樣嘅，係啦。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差距。同埋有啲客都係好似話做完拆咗，係啦，唔見到又以為係真係唔使收錢咯。因為佢就冇理到個過程，咁佢就只係可能原本就話做，跟住咧做完之後啦，跟住咧又可能有啲唔啱心意喎，將佢之後咧咁咪拆走咗之後，咁佢咪覺得好似冇咗咯，咁我就以為嗰度就唔需要收費啦咁樣，但係個過程其實都需要收費嘅。有冇遇過一啲比較奇怪嘅要求或者奇葩嘅客人咧？有啊，嗱，之前都試過有啲客咧就話想喺廁所度做一個魔術玻璃。魔術玻璃係，即係平時係通電嘅時候咧就會係透明嘅，唔通電嘅時候就磨晒。咁有咩作用咧？嗱，以我所知佢就好似話係成日會招呼好多女仔上去玩嘅，咁大家自己諗啦嗰樣嘢就。你有冇有啲？咁我都有，咁試過有啲喺啲即係豪宅上面咧，咁其實都2-3千尺嘅豪宅嚟㗎啦。咁當然有工人姐姐啦。係。咁但係工人姐姐嘅佢嗰個住宿嗰個牀嘅位置咧，其實本身佢都有嗰個床位喺度㗎啦。咁咧，但係可能有啲嘅客人咧，就即係佔據埋本身嗰個牀位，而將工人姐姐咧就即係擺咗喺啲即係可能喺洗手間裏邊咁樣嗰啲地方，嗰啲都係即係見過一啲比較。即係用到上工人房都攞埋嚟用。係啦，冇錯，攞到好。咁應該索性唔好請工人啦。咦，咁又係喎。請個鐘點咪得咯。係啦，冇錯。床都慳翻。哇，咁唔係喎，咁其實佢成日都咁樣對住，因為我試過嗰陣時做個客咧都係嘅喎，喺個工人床頂頭見到個屎渠喺度。係㗎。唔知會唔會一爆水喉就麻煩啦。所以呢個其實都即係頭都係。即係除咗喺洗手間裏邊咧，我都試過一個咧。就喺個明明佢有工人姐姐喎，但係完全見唔到個床位喎。咁後尾發覺咧，就原來喺嗰個櫥櫃嘅吊櫃裏邊收埋咗。咁個道門喺邊度？佢冇門嘅，佢就要擒一擒高，揭高個吊櫃。係。喺其中格櫃捐入去就係嗰張牀啦，咁樣咯。係啦，咁個都幾奇特嘅諗法嚟嘅。即係一定要請啲矮身啲嘅。係啦，個高都唔得。係。如果可能你哋喺設計嗰陣遇到個客咁樣要求話，我想改咗個房，你哋會唔會？可能勸導下佢哋，都係由得佢就算。其實呢啲情況，我諗我哋都一定會作出勸導嘅，係啦。咁就例如工人姐姐咁樣，咁始終佢都會即係照顧你哋飲食啊，照顧起居嘅咁樣。咁我諗工人姐姐都會好似係即係親人咯。係啦。咁即係如果佢好容易唔舒服，住得唔好嘅時候，咁其實即係佢都會影響你屋企噶嘛。所以我哋都盡量以呢個咁樣嘅方向去即係誘導啲客人咯。唔係，但係有陣時就可能本身個空間唔夠，就冇辦法啦。係啦。真係可能得300-400尺，又要間埋工人房，原先都已經唔夠房用啦，咁又再間多個工人房，真係可能係朝行晚拆咯。係啦。但係如果你豪宅都咁樣，就真係有啲。冇錯。咁想問下其他有冇遇到一啲客人係比較即係奇特，並唔係佢嘅要求好奇，或者可能佢嘅客人本身佢個人嚟到揾你哋想做一個裝修報價嗰陣，已經係 feel 到佢有好奇怪，或者好多好橫蠻嘅要求咁樣，有冇遇到過咧？可唔可以分享下啲例子咁樣？橫蠻要求係，或者有冇遇過一啲比較啲客就好似話反口，或者係成日改嚟改去，改極都未諗到自己其實究竟想用啲乜嘢嘅事例可以講出嚟咁樣。唔好話改設計啦，有陣時甚至乎就話佢夾嘅時候，大家都係 OK 嘅，簽晒名嘅，但係做咗出嚟咧，佢可以話俾你聽話，原來咁窄嘅咩嗰度，又或者呢個櫃係600芯，明明大家夾圖嘅時候都寫好晒噶嘛，咁但係佢就到現場再睇到。即係裝好咗啦，佢就會覺得話點解會咁大咯個櫃，都會有試過嘅。咁有陣時有啲客咧就話：喂，點解啲圖好似好大，但係嚟到咁細嘅咧？咁因為畫圖始終都係參考㗎嘛，咁所以係可能有啲佢認知範圍外咯，應該屬於。
因為好多客人咧對嗰個圖像咧個感應度都唔係好高嘅，係啦、有時即係當然我哋專業就話一定我哋要做一啲嘅效果圖啦，盡量將嗰個實景模擬俾個客人睇嘅。咁但係有好多人咧睇完嗰啲圖咧，即係成日都講話呢啲公仔紙睇唔明嘅咁樣，即係經常都聽到呢啲咁嘅説話就係，因為佢冇嗰個立體空間，佢睇到張相之後啦，究竟佢實際夠唔夠咧咁樣。咁所以即係當然啦，我哋係要喺從中就係要。即係用好多實例，可能即時拉啲尺俾佢睇幾深幾闊咁樣，盡量去令到佢清晰。但係呢個客人上面就係會係即係比較即係對於嗰個立體感唔強嗰陣時候咧，即係有時出到嚟之後就咦唔係咁嘅，唔係我想像咁嘅咁樣，嗰個就即係落差會比較大啲嘅，容易係。同埋我哋一般都會係彈咗物先嘅，係啦，即係喺地下彈晒物，咁我哋但係始終喺現場係冇一個實物咧，就硬係覺得即係睇嘅時候就覺得冇問題嘅。咁但係當真係有件嘢裝咗落去，佢就會覺得好窄喎。即係可能我哋要演變到將來係咪要擺埋實呢個現場咧？即係所以我哋有時揾啲板啲磚喺現場咧，即係盡量模擬嗰樣嘢俾佢睇㗎啦，係啦。咁你真係先會 feel 到係真係有冇空間感。係啦。係啦，睇圖同實場真係唔同。冇錯。咁有冇遇到客人就話其實個要求係佢，即係嗰個設計本身係佢要求嘅，跟住後尾出到嚟唔得啦，跟住話我唔得，唔要，我唔俾錢，我覺得呢個就係並唔係我想象嗰種樣，但係明明可能佢已經簽咗字，好似啱啱講係已經簽好晒字嘅，但係佢最後尾就係我唔俾錢，我就唔中意咁樣。有冇遇過咁樣嘅事情？經常有啲客咧係真係簽晒名，總之做咗出嚟，佢硬係覺得就要揾啲方法，就話或者揾啲機會就話係佢唔明，我話我明，我唔使做你嗰行啦，佢係會咁嘅。咁但係最後佢都係想，其實係想唔俾錢啫嘛。咁最後尾會點樣追翻條數？其實真係要追嗰條數就即係好多時佢可能會借個機會叫你改咗先，改完之後咧佢依然都係唔收，佢其實就係要你不停改，改到佢啱為止。但係最後都係唔想俾錢，咁呢啲客就真係幾難搞。有乜方法可以對付到？我哋盡量都係即係點解我哋都即係設立咗我哋話要啲簽圖啊，即係出咗，即係我哋幾時都會堅持係要出圖紙，即係包括彩圖啦，或者啲平面圖紙，因為呢個係我哋階段性嘅一啲簽署好，或者喺 WhatsApp 嗰度確認都好，呢啲都係一個叫做一啲嘅理據，大家即係不論係我哋同埋客人，大家其實一啲嘅叫做口頭上確認啦，即係叫做一啲嘅理據，因為始終我哋呢個工程咧咁長時間咧，裏面好多細節嘅嘢，有時我哋第一步唔確定咧，你好難推進去第二步。如果你唔確定嘅話，我哋去到第三步，你先話翻，第一步我哋唔想咁做㗎，咁到時就係好多啲咁嘅拗撬，所以我哋都盡量就話，我哋係有翻啲咁樣嘅根據簽圖簽樣，或者而家好方便，其實 WhatsApp 裏邊都有啲嘅文字確認，咁其實即叫做盡量希望喺呢啲地方我哋有翻啲嘅理據同個客人去溝通翻咯。咁所以喺個行業裏面爛尾呢件事，其實係咪已經而家嚟講會係少好多啦？可能有啲客係職業嘅，即係好似人哋租客有啲職業租客咁，有啲係職業嘅裝修客。其實佢最終去到差唔多未埋尾之前，佢就揾藉口去推搪你，令到你自願放棄，然後佢再揾人嚟承接，慳咗一大嚿錢咯。真係有嘅。咁你話就算有，所以有陣時我哋就算做呢行啦，有陣時有啲客有啲唔係話十分無理嘅，就算任何師傅或者公司都可能盡量去滿足佢，真係無條件幫佢改咗。所以就話你不停去迎合佢嘅要求要改，佢就一路就覺得係應份嘅。咁所以咧衍生到咧佢到最後咧，其實佢都係要趕你走，換埋鎖或者就令到你入唔到去。等你自動自覺話好難搞，搞唔到，佢就揾人再接，咁佢就減咗乘機減咗一大嚿錢，係啦。可以講下有冇一啲行業裡面你好無奈，但係又成日會發生嘅事咧？對客或者對師傅或者係響裝修嘅過程中，成日都會經常有。其中一個即係我幾唔接受嘅，因為本身我哋就即係唔食煙嘅，係啦。咁所以如果我落到地盤嗰時候咧，咁我哋都會即係尤其是我自己啦，咁我都要求咧地盤咧，起碼即係所有嘅師傅即係唔可以食煙啦。起碼至少就我同客人上去嗰段時間，你都唔可以即係食煙，係啦。咁因為我哋都會喺度可能要嘅傾即係睇現場嘅嘢咁樣，所以我哋都。即係其實食煙呢一樣嘢都幾，即係我同我嘅師傅團隊都講到明，即係呢個都幾嚴格規定嘅。但係我哋基本上我哋都有啲碌屎係
貼咗喺門口嘅，即係又係禁止吸煙嘅。係啦。有冇遇到過即係好似大家而家都知香港就發生件好大嘅，因為暫時未知啦，但係有可能係因為食煙而引致嘅一個火災啦。咁有冇遇到過可能喺你嘅呢個生涯裏面都有遇到過有啲係啲師傅食煙跟住產生過可能有小火災或者有啲其他安全性問題出現喺個單位裏面嘅例子啊？冇，我哋又好彩係冇呢啲情況發生。不過始終食煙都係唔係冇嘅，咁因為都試過一個咧，樓下幾個單位就話有啲師傅食煙掉咗煙頭入去。哦，明白。咁跟住，但係都幾蝦碌嘅，就話個客就話，即係下邊嗰個人攞個煙頭咧，其實就我哋師傅唔係食嗰個煙頭嗰啲，係嗰個牌子嚟嘅，佢其實唔知邊度塞咗個煙頭過嚟，就話喂，你啲師傅食煙跌咗落嚟，我都有啲咁嘅嘢。想問下，對於對個客人啦，一般嚟講，客人都有三個需求啦，即係佢有佢自己嘅要求啦，有佢嘅預算啦，同埋有佢嘅期望啦。咁一般兩位設計師會點樣協調客人呢三樣嘢？即係呢個叫做呢個不可能三個咧，因為始終只會有兩樣，唔會有一樣，即係唔會有齊三樣。會點樣去同佢協調嘅？一般係最主要係集中於邊兩樣先咧？普遍。首先都會要求佢即係提供佢想要嘅嘢先啦，係咪？咁但係佢有陣時睇到嘅嘢，佢覺得即係佢以為嗰個價錢可以好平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去到有啲位咧，能夠幫佢轉價為買一啲經濟啲嘅傢俬去配搭，去盡量去遷就咯。即係變咗我哋落新訂做嘅時候，可能個價錢係會略為高少少，因為我哋係要收口。咁但係因為為咗達到嗰個 budget問題咧，可能就真係去揀一啲低價啲嘅家具。係啦，冇錯，所以都係啦。最緊要就係一定要清晰了解咗個客人，佢知唔知道自己嘅實際需要？因為我哋會幫個客人提出就話佢譬如需要10樣嘢嘅，但係邊一樣先係最緊要咧？邊一樣係必要咧？有邊啲有啲 HiFi 嗰啲啲興趣項目嘅，就可唔可以叫做擺遲啲咧？咁樣即係我哋會同個客人一齊咁樣去鋪排，即係令到啲必要做嘅、先要做嘅，或者牽涉結構嘅。嗰啲就先做先，跟住某一啲就做後，咁希望又可以令到即係嗰個即係個 budget 上面或者個時間上面安排都會比較理想啲咯。有冇一啲行業嘅秘密可以講下？即係可能做裝修呢行大家都知嘅，咁但係好多客人唔知會提出啲要求或者係提出一啲想法。但係其實好多時候都唔會係做到或者係唔應該咁樣做。即係客人唔知，我哋行內知嘅。係啦。例如可能嗱，一就係成日睇小紅書，你睇人哋嗰啲參考圖片咧，啲屋可能好大，啲櫃好大嘅，咁啲門咧頂到底一塊過咁樣嘅。咁但係咧，你知香港嘅樓就比較細啲，即係有啲情況就係咧，你連 lift 都入唔到嘅。即係啲個客人可能就喂，我想要咁樣，但係你 lift 都入唔到嘅時候，你一定要分界要分件嘅。我一啲嘅就係可能啲客人點解嚟到都分件咗嘅咁樣？咁你都直情係入唔到 lift，咁我梗係要分開嚟做啦咁樣。類似呢啲都會係即係我哋要同啲客人了解多啲咯呢度。即係客人未必知，我就一定係必須要配合啦。因為你 lift 入唔到，或者啲板材冇咁長。係我哋都試過咧，有陣時我之前做滿輝咧，佢係張梳化係3米1，跟住喺個露台度吊個 block 嗰啲咧，即係電動嗰啲咧，真係去吊上嚟嘅，因為入唔到 lift 一張過。即係呢啲大型嘅，譬如可能啲鋼琴、大型家私，其實都係。即係仲要，但係你唔係個個地方都調到啊！問題係啦，咁最慘有啲客咧就話成日話你係設計，我梗係信你啦，係咪？咁佢就係乜嘢都可能，乜嘢都問先，首先咁問好晒啦，你答咗，但係好多時就話，當你答咗佢，佢又去第二度再揾第三方或者揾第二啲人再去問，最終咧可能咧就出現幾個答案，咁佢就變咗咧好奇怪嘅，唔知點解佢係要揸住人哋嘅嘢再同你講。咁但係當其實佢就話我係要信你，我梗係信你，我先揾你啦。咁但係問題到最後，佢如果當聽咗唔同嘅人講，或者再真係睇小紅書嗰樣嘢，佢又會出現咗一啲幻想嘅嘢啦。即係變咗可能佢就話喂，呢個唔係應該咁咩咁樣？即係佢係想希望揾多方面嘅人去即係承認佢。咁呢樣就最麻煩啦，因為有啲客真係好奇怪嘅。另外一樣就風水咯。因為好多時候咧，因為而家都遇到好多咧，可能啲後生嘅客人咧，好多時候就係可能都設計到咁上下啦，跟住咧，可能佢老人家啲意見，或者老人家要睇風水咁樣，咁咧好多時候咧呢個咧會令到咧代溝之餘咧，同埋咧將嗰啲擺位，喂，張床唔可以擺呢邊嘅喎，主人房唔可以喺呢度喎咁樣，咁即係變相咧將成個設計
就會反轉嘅會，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好多時候我都會同啲客人講話，你有冇要睇風水嘅需要咁樣？咁所以我都會約略提佢，叫佢如果要睇嘅話，就可能要即係約早啲睇咗先啦咁樣。不過我都試過一次嘅，咁我都提咗個客人啦，咁個客人都揾咗風水師去睇啦。咁但係我冇遇到就係咧，佢睇完一個風水師之後咧，佢再揾另一個風水師再睇，咁佢兩個風水師就自然就有唔同啦咁樣喎。咁都係要改嘅，咁但係跟住咪就係要你加埋個意見落咯，係就要睇下你拜邊個，拜風水 A 定風水 B 啦咁樣樣。但係問題有陣時我又試過咧，香港樓咁細，基本上咧好多風水話風水師傅就話床尾唔可以有高櫃嘅，因為佢話有高櫃咧就有壓力㗎嘛。咁但係問題如果你話豪宅就冇問題啦，咁去到好細嗰啲幾百尺嗰啲或者納米樓咧，一定會有㗎嘛。床尾如果你連高櫃都冇，咁你真係唔使擺嘢㗎。係啦。跟住佢就會有個答案就話俾你聽咧，你其實咧既然都滿足唔到呢個陣啦，咁佢話要你喺嗰度擺乜嘢，呢度擺乜嘢，或者攝嚿嘢落咧，咁就可以化解到。所以其實風水係一個好萬變嘅嘢。冇錯，所以咧呢個咧我都同客人講咧，先了解咗佢個需要為大前提先。因為佢個需要之後咧，風水或者我哋設計咧都係輔助佢嘅一個方法嚟嘅。所以佢咗協調咗佢最理想啱佢嘅生活先。跟住啦，先至再用風水同埋我哋幫佢去即係優化佢呢個設計，咁其實就最好咯，係啦。但當然都需要即係因為呢啲都係阻礙嚟嘅，因為試過好多次，即係喺中途先至嚟睇咧就最煩嘅，係啦，所以就盡早處理。所以佢哋嗰啲風水好就人壽年8年，咁我哋咧就10年8年都冇問題嘅，所以基本上我哋一定係可以捱過10年8年咯。係啦。明白。有冇好似啱啱講過嘅話，即係有啲客可能問你攞完意見，跟住又去揾其他公司咁樣睇啦。咁有冇試過遇到可能有個客係喺其他公司佢揾完報價，揾完人哋出完圖，攞住張圖過嚟你哋公司去，我可唔可以跟住佢呢個圖做，再叫你報價報做？如果遇到呢種情況，你會點樣做咧？即係會唔會照報，定係叫佢唔好即係唔幫佢去做咧？通常都照報嘅，唔係其實都係咁講啦。你話就算做室內設計啦，都會有啲客咧係會淨係揾人設計。即係設計同埋出圖，咁啊其他嘢咧佢可能有相熟嘅，又或者有啲大公司都係㗎啦。咁佢設計揾另一個，工程揾另一個，係啦，所以其實就問題不大嘅，係啦。即係呢個係正常現象。都係可以係咁講正常，即係除非對方嗰嘅設計圖同埋成個設計係冇俾錢咯。咁個客人套一個公司冇俾錢，即係將呃晒佢所有嘅 design 圖紙，而佢又冇俾錢人哋，又再揾第二間去做，咁就唔得啦。係嘛？即係調翻轉，但係如果佢買咗成個 design 嘅，咁其實就應該邊個做都唔係問題嘅，即係我哋都係會報。同埋我哋都咩嘅，因為我哋對自己有信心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同啲客講，其實你貨比三家啦，因為其實好正常嘅呢個，係啦，即係有時可能俾完價之後，佢更加對我哋有信心添，係啦，所以呢個我哋都話我哋貨比三家出去對比下，因為有啲客人咧，可能佢未裝修過嘅，可能有啲客年青嗰啲咧，佢未裝修過第一次裝修，我咪望啲，其實你都知道佢都唔清楚嗰啲料係點樣，我哋解釋完俾佢聽之後咧。佢都可能真係要揾即係第三意見，你都知道佢商會嘅，咁反而我哋就係用一個即係有誠意嘅啫。嗱唔緊要，嗱我話晒俾你聽，解釋咗，跟住你出去比較完之後啦，再揾翻我哋。甚至乎有陣時就話，可能佢同其他公司傾緊，佢唔明嘅，即係我都話嗱，你問翻我啦，我解釋翻俾你聽，有咩分別咧？即係我哋同佢哋有咩分別？點解佢平我貴，或者我平佢貴，又分別喺邊度咧？咁我咪照解釋俾個客人聽咯。咁希望呢個方法就係即係我哋都係除咗設計之外，我哋都會係即係提供個服務㗎嘛，係啦，咁令到個客人係即係佢信任我哋就真係即係明碼實價嘅，同埋你真係幫佢處理佢個屋企裝修嘅咁樣。咁啱啱我哋講有風水，即係睇好多人裝修都會睇風水。咁覺得呢啲即係會睇風水嘅屋，係咪最難做嘅屋咧？仲係有其他屋係比較難做？可能話有寵物嘅屋，或者屋企有老人家嘅，或者係話好要求要好智能科技，即係而家好興嗰種全屋智能嘅屋。有冇話呢種即係要求嘅屋係你哋覺得設計起上嚟其實比較棘手，唔係咁容易做？有冇啲相關嘅例子可以講下？但係而家都唔難嘅，其實而家就算你做智能家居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界面啦，或者一啲嘅產品，咁有啲都好簡單嘅。咁你只不過你係做之前可以確定到咧，其實做應該冇問題嘅。即係風水一樣啦，風水只要就係最早一開始睇好晒先嚟開物，咁其實就都應該化解到嘅啲嘢，係啦。係啦，我難度又唔稱得上難度嘅，即係你話即係智能老人家嗰啲。不過咧，通常就越牽涉多人咧，就意見比較多啲。即係有人一家大細，哇五台同堂嘅，又要有老人家，又有小朋友 BB 嘅，咁嗰啲就因為意見多。
係啦，係嗰一樣嘢係要處理得比較耐少。但係你話即係難就唔係話好難咯，但係要處理一下咁解啫。唔係，所以咪試過有啲咧，可能一家六口，其實係今日就同嗰個兩個夾嘅，聽日就同另外兩個夾。係啦，其實只要佢哋肯分開咧，唔需要話呢兩個就要參與嗰兩個咧，咁其實都問題不大嘅。係最驚就話有一個就做決策，但係最後又要經過個審批，咁就最麻煩。所以我覺得可能做裝修有陣時，即係遇到呢啲。真係唔止我要做個 designer， 我仲要做一個調解員。係呢個絕對嘅。所以做裝修需要好高情商咯。係冇錯。咁有冇話覺得大屋做起身麻煩？即係可能話對一啲大屋嘅客同埋細屋嘅客啦。咁你覺得會大屋做得麻煩啲，定係細屋會做得麻煩啲咧？其實即係咁多年裡面，覺得遇到咁多客。普遍上嚟講，其實大屋咧，其實就睇下你大到咩程度啦。如果你反而係到千零尺，其實就乜問題嘅。反而調翻轉，你去到真係6、7千尺啲咧，嗰啲就難搞啲。因為嗰啲你首先你淨係鋪嗰啲線路同埋有好多嘅距離，因為放大咗嘛啲嘢。咁你啲喉嗰樣嘢都係需要除咗係一般佢個負荷啦，咁但係你拉到咁長，可能有機會要揾啲唔同嘅物料。係啦，咁但係你話去到千零尺嗰啲，其實就當屋仔做都冇乜特別嘅。係啦，你又做嗰啲，我又覺得咧大屋成件事係即係多咗嗰個步驟啦。係。咁但係我感覺上咧其實係大屋反而咁難，因為你一定係工期啊，或者個做工一定係又會高啲，即係反而咧你拖長咗咧，反而嗰件事係咁壓迫感。但反而有啲咧啲屋仔咧1000尺樓下嗰啲咧，但係又要過年前我要住嗰啲咧，即係嗰類時間又唔夠，但係咧你多幾個師傅喺現場咧。已經阻大家啦，嗰啲，即係嗰類就最辛苦，因為你係唔夠空間，即係300-400尺，樣樣都要做嗰時候咧，我要呢手師傅完咗啦，第二手師傅入去，即係唔可以同時間喺裏邊做某啲，嗰類就真係大家左手左腳啦，咁嗰啲就真係難做啲，係啦，因為你個工序其實同間大屋咧嘅工序上面一樣噶嘛，即係要大家都係要做泥水嗰日一樣，不過叫做個數量少啲咁解。但係你屋細嘅話咧，某程度上我要趕工嘅期咧，嗰啲就真係。同埋通常買得大屋嗰啲，通常都大把屋住。係啦，冇錯啦。時間係可以加嘅。係啦。明白。講工期呢件事有冇話有步驟可能鋪磚又長呢啲其實係可能工期比較長，但係其實啲客人唔知，可能會成日會上嚟催你話，可能即係有啲客可能會好中意上去自己個單位睇，因為好關心自己間屋，或者香港人上車唔易，咁你會成日上去就話，喂，點解仲未得嘅？點解冇師傅喺度開工，冇師傅喺度做？但係其實係嗰個步驟係需要好多時間，但係好多客唔知有冇啲咩步驟其實特別需要時間可以講下。其實做家私較為最耐嘅，因為家私你夾完度上廠做完。因為以前仲要係好多噴油，咁你都要時間乾。咁但係咧，如果你話佢啦，現場工序佢其實上去睇 OK 嘅，但係有啲客咧就日日篤喺度，咁你變咗其實師傅做嘢咧都冇咁上心，因為佢始終驚嘈到佢，會唔會整到佢？咁如果你話相對嚟講，如果你話客人應該係要上去睇，因為始終都係自己屋。但係如果佢過分上去，日日棟喺度咧，其實令到個進度會慢咗嘅，因為客人係會俾咗壓力啲師傅，雖然佢口講話冇問題。口講話唔緊要，你當我唔存在。但係問題好多時師傅開腳，你聽個電話咁，你都知道沙塵滾滾，變相咗師傅係會令到個情況係拖慢咗咯，會反而係咁樣嘅，係啦。又或者有啲嘅工序咧，啲譬如做油漆、批灰油油，咁嗰個咧係好睇嗰個天氣嘅，因為如果你濕度太高咧，佢話我哋批底嗰時候佢乾唔切，因為佢一定要批幾浸咁。你第一浸唔夠乾嗰時候，你又唔可以再批上去。譬如嗰個咧，即係等於好似我哋畫畫都係咁㗎啦。你油嗰浸唔啱，你濕嘅。咁你未乾透，你唔可以再上第二浸噶嘛。咁嗰個情況底下就好得閒做。點解做咁多日都未得？可能咁啱嗰段時間係濕度高啦，可能又落雨啦咁樣。咁嗰啲都會影響嘅。咁嗰個即係呢啲嘅情況咯，會影響嗰個工期啦。係啦。咁如果講起批灰油油呢個咧，作為行內人士，你哋會覺得油油、黐牆紙、打牆板呢三樣嘢，可能邊樣其實比較好啲咧？喺香港或者會比較建議啲客做。各有各嘅喎，即係基本上如果你話你釘板，就梗係最企理啦，但係成本又最高嘅，同埋你又要會縮細咗咯，你個空間，因為你釘得板嗱，即係等於鋪多，即係鋪頭多數都係釘板嘅，因為佢唔要鑿，咁所以佢通常左右兩邊你扣埋咧，起碼冇咗4-5轉嘅最少。咁但係你話油漆牆紙就相對嚟講，而家都係較為少用咯，因為始終嘅牆紙有碰口啊嘛，同埋要執就難搞啲，係嘛？咁你嘅經驗係點咧？真係要視乎邊類型嘅工序係啦，因為嗱圍板好似啱 Kevin 講到啦，
咁本身嗰啲牆身咧，如果係冇喐動過，咁而佢本身嗰個牆身個底嗰個條件又 OK，又唔係好差，唔係話發晒毛，唔係裂晒嘅話咧，咁我哋可能用牆板就好啲，因為時間快啲啦，又唔使話重新批過咁樣。咁而且冚落去咧，而家好多飾面咧又會多少少花款咁樣嘅。咁呢個但係貴啲嘅，咁但係時間上又可能會短啲咯。所以點解咁多商場鋪可能會選擇呢一個咁嘅情況？咁但係唔係嘅，如果你間屋本身已經係拆晒牆，啲牆重新起嘅，咁你重新起嘅時候，你本身已經係要批檔㗎啦。咁嗰度嘅話，咁你就可以考慮你真係用油油啊，定係咪再加多啲浸木板上去呢？咁樣咁睇嗰個情況條件而定咯，係啦。咁我哋都會因應咁樣唔同嘅情況介紹翻俾客人嘅，係啦。最後想睇下有啲乜嘢作為一個 designer 咁樣想同一啲客人講下，即係有陣時你哋即將或者準備裝修或者係啦即將裝修嘅時候，其實可能大家體諒下，或者有啲位其實就係做唔到嘅，唔需要再去問去講嘅，咁可以同未來嘅客人或者而家準備裝修嘅客人可以講下咁樣咧，即係可能相互體諒下，有啲點其實可能就話。你係咁搶我都冇用，我好似啱啱話，你其實日日動上去係會再慢啲咁樣。其實都即係客人同設計師係要，我覺得大家雙方嘅信任咯。因為如果唔係咧，你變咗佢又要不停問，即係嗱最慘就係話有啲客咧，佢首先佢就話我係信你㗎啦，咁但係你做完佢就要揾第二啲人去檢測嘅時候，即係變咗係口講信你，實際唔信你咯。咁係咪將件事情，因為你話我哋有陣時客人係未必知道本身有啲係技術性嘅嘢㗎嘛，咁佢可能諗係咁樣嘅，咁但係做嘅時候係要必須經過嗰幾個步驟先到嗰個位，咁佢唔知佢最後佢揾人去批評，即係評估呢樣嘢，嗰個人佢係唔知中間佢嗰個所做嘅工序，佢淨係睇最後嗰個位，咁所以佢睇最後個位咧，佢係會有唔同方面嘅挑剔，甚至乎有啲客咧，因為其實每做完某 part 嘢，我哋本身都係會做一個保護嘅，咁但係佢上嚟又左搣右搣右睇。其實係會影響咗，咁之後同埋有啲位，譬如話係可能係去到最後先再做到嗰個步驟咯。咁但係佢就去中段上嚟就話俾你聽，點解你唔係去到最後步驟？嗰下時候最麻煩嘅。但係你話如果做業主啦，其實你只要信任多啲，咁大家其實相信唔會出現任何問題嘅。因為而家啲客人咧，佢好多方面攞到好多資訊，即係睇唔同媒介咧，即係佢可能。做個油漆稱個磚嘅時候咧，人哋網上話咧做磚之前要咁樣，因為可能有好多現場嘅條件唔同啦，現場情況唔同，咁呢個可能真係我哋就要通過相片，即係我哋要解釋俾個客人聽，即係我哋做呢個方法就係本身我哋已經係好有信心，我哋呢個係一個好正規同埋一個最優化嘅做法。咁我哋當然都有呢個信心啦，我哋話俾個客人聽，因為我相信呢個信心係互相建立嘅，即係我哋如果有呢一啲嘅步驟俾到個客人睇嘅時候，個客人就自然就對我有信心咁樣。咁所以有陣時我哋都要同佢解釋翻網上面有邊啲嘢啱唔啱咁樣，即係嘅，即係而家多咗好多呢啲嘢咧，要同客傾嗰時候嗱，其實而家我哋傾咧係傾耐咗嘅同啲客人，因為要撇除佢某啲疑慮，調翻轉，佢太多疑慮，太多唔清晰，咁我哋要用多少時間係撇除咗佢啲嘢啦。但係經過呢個過程裏邊咧，個客人相對地又會對我哋信任多咗，因為我哋會解釋多咗咁樣。咁希望呢個關係就係客人對我哋嘅信心要強，係啦。咁而調翻轉咁，我哋當然又會俾翻一啲相應嘅即係啲嘅證據或者一啲嘅過程嘅嘢，令翻個客人，即係呢個係互相嘅一個關係嚟嘅。唔係，所以就係啦，因為佢又睇唔到你中間嗰幾個過程，睇小紅書可能就人哋係咁，但係實際上我哋已經做咗㗎啦，但係佢係冇睇到，佢就會話喂，你有冇做咁咯？咁你呢一個位就麻煩啦，係咪先？你冇理由鏟翻起去俾佢睇，我哋入邊做咗嘅嘢嘅，咁所以就真係靠相啦。所以我哋基本上每一日即係一有時間都一定係會影相嘅，即係不論係 design 嗰個或者係監工嗰個啦，或者甚至乎有啲師傅我哋都叫你臨收工前都影幾張相咯，咁我哋都有個 backup 喺度嘅。係啦，咁只不過就睇唔睇得清楚，即係嗰張相可能真係睇唔到。譬如好似防水咁樣，好多時即係你係其實兩隻色嚟嘅，但係佢都覺得唔係嘅，因為你始終嗰個防水嗰陣膠咧係深色好多。咁有陣時有啲客好似冇做喎咁樣，咁但係一定所以要靠我哋有記錄去證明翻咯。係啦，所以就係信任一個客 designer 或者對裝修公司嘅信任係其實最重要嘅。我想睇下兩位設計師有冇遇到一個比較即係可能都叫做設計師最開心嘅時刻，就係一個客人佢俾一個 budget 或者話我冇 budget。我淨係想有咁嘅要求同埋咁嘅期望，你做俾我咁嘅單位嘅經歷咧，有冇試過？
都有，咪有啲客咧，其實基本上佢就即係話之前我做過一個大陸客咧，就係真係喺廣州移民落嚟，即係所謂投資移民啦。咁基本上咧，佢係只係俾嚿錢，你同我諗埋佢，即係所有梳化窗簾都要同佢諗埋咯。咁但係咧，佢就有一家即係擺設，因為佢上高好大㗎嘛，你知過來。咁佢咧搬咗落嚟，咁嗰個位置咧，其實佢都係只能夠擺得1/10自己原屋嗰啲嘢係啦。咁但係佢都係要求我哋話，總之。你同我諗掂所有嘢，你總之到時你開翻張單，咁嗰啲係其實有啲客嘅，但係就即係相對嚟講唔係太多咯。係啦，咁我就遇得好少嘅，咁我就唔知你啦。我哋個情況咧就好少聽到話，我俾筆錢你呢度搞掂佢啦。咁呢個就暫時未聽到，係未咁開心。但係咧多數嘅情況係點樣咧？因為我哋個過程就係話咧，通常我哋報價嘅時候咧會有大概嘅，可能嗰啲櫃某啲嘅設計咧，我哋會一個大概嘅數目報咗。咁但係咧，我哋會。當我哋真係做一個真實嘅設計出嚟嘅時候咧，將佢立體化咗，做咗唔同物料顏色嗰陣時候咧，咁裏邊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睇到，可能而家好多客人咧話中意擺好多玩具嘅，好啲 bear brick、Boo 嗰啲咧，要佢擺晒出嚟，或者可能啲女士嗰啲袋包包擺晒出嚟嘅時候咧，可能我哋特別就話，不如呢度咧加一個飾物櫃，或者加一啲話特別嘅特色玻璃，或者點樣嘅嘢，令到嗰件事更加靚啲嘅咁樣。咁好多時候就話經過咁樣我哋嘅設計圖裏邊。將佢可能有個優化咗嘅設計之後咧，好多客人都係 OK 加幾多錢啊？OK 嘅咁就再加上去咯。即係話喺呢個我哋點解我哋出圖紙咧？就係話喺個圖紙裏邊，我哋將個確實設計會出咗嚟之後，咁嗰個如果係有相應嘅增加費用嗰度，大部分客人都願意，因為佢就有個信心啦。睇咗咁就真係靚咗喎，好咗喎，同埋加幾多錢喎，明碼實價喎，咁佢就會加上去咁樣咯。係啦。咁有冇調翻轉頭就係佢有個太天馬行空嘅想法？你又要將佢拉翻嚟之後，可能佢話想整張床，佢要懸浮嘅，咁你懸浮冇柱就做唔到㗎啦呢樣嘢。咁有冇啲咁嘅經歷係點樣去將佢拉翻嚟？即係話喂，其實真係做唔到嘅，點樣去同佢勸佢？天馬行空點樣天馬行空先？俾你講。嗱，我試過咧，又係以前啲國內客嚟嘅，咁啲國內客咧好多時候就係佢個大廳咧下邊踩住咧成個魚缸喺下邊嗰啲地台咁樣，係嗰類咧，哇啲錦鯉喺下邊游嚟游去咁，係啦。咁國內就梗係做到啦，咁但係香港我諗90%嘅，即係除非你別墅嗰啲啦嚇，咁90%嘅方面都做唔到㗎啦。咁呢啲咪必須要將佢拉翻嚟，我哋香港做唔到，或者基於好多嘅情況。當然你話係咪真係完全做唔到咧？唔係嘅，我將成個地台升高咯。即係冇話唔得嘅，係啦。咁又試過咧，就有個客人咧就想咧喺出邊個露台，即係佢係嘅嚇別墅。咁但係咧佢喺自己屋企個露台外邊咧，成個圍欄嗰度做個魚缸。即係佢望出去嘅時候咧，就唔係望圍欄，係望個魚缸就代替咗個圍欄。係啦，咁嗰個又係啦，到最後就都係啦，因為牽涉一啲嘅僭建嘅情況。咁所以牽涉到一啲結構僭建嘅話咧，我哋將要拉翻嚟啦。咁而且呢類嘅構思都係即係難成，即係成現實少少，所以呢啲都要。即係順利啲客，即係你同佢講話僭建咁樣，佢呢啲順利嘅，因為佢冇辦法啦，即係唔純粹設計上嘅做唔做到，而係真係啲構上嘅問題係啦。咁呢個即係等於有啲真係可能真係話要你喺個花園嗰度加個泳池咯。即係等於紅山半島嗰陣時就係，因為佢個你泳池啲水好重㗎嘛個撈，咁你負荷咗個撈頂，佢咪會冧。所以呢啲係做唔到嘅。就算你係有個則師，未必做得到。咁但係亦有啲係真係偷雞做咗嘅。咁你紅山半島咪就係好似刮咗個泳池咯。但係問題就係應該係唔批嘅。但係有錢，佢就乜都得咯。再問下有冇裝修同材料嘅資訊唔透明，即係導致咗啲客可能會係咁問，或者你哋知道就係有啲材料行業嘅黑幕，即係關於啲可能磚啲。但係而家材料都應該都好透明度好高嘅，其實即係啲價錢都係。其實人哋出去佢要睇，其實唔難睇嘅，即係要揾都係應該揾得到嘅。除非有一啲舞台效果嗰啲咯，真係好似即係舞台設計有啲係即係啲機關嘢或者成咧，嗰啲佢就真係可能未必會攞得到個資訊。你哋作為設計師啦，有冇即係知唔知道有啲可能行業內可能唔係你公司嘅，但係其他行家佢哋可能會做，即係對於喺啲材料物料上面做手腳，或者係嘅資訊，即係打一個信息差，令到即係客人唔知道嘅，可能用同一個磚，但係可能即係睇落去一樣咁，但係實際啲料唔同嘅，有冇啲可能其他行家會做咁樣嘅行為咧？去即係減成本，去賺多啲錢咁樣。會嘅，有啲慳，你為咗慳錢，因為佢要打走個底磚咧，佢要重新做防水，所以有陣時譬如露台嗰啲位咧，原先有晒磚啦或者紙皮石啦，咁因為佢再明鋪上去，
佢感覺上係慳浸咯，即係第一你唔使打走，第二就唔使再做防水，咁所以確實係平啲嘅。咁但係始終要睇翻啦，因為都係咁講，你譬如露台你每個 loading 即係你越多嘢鋪上面，越重佢就會負荷咗咯。呢啲係會有個唔差嘅會嗱，應該會。咁而且材料上面就係、因為例如好似瓷磚咁樣咧，其實有啲即係如果外國瓷磚咧，佢出貨咧，其實佢都有啲 A grade、B grade 嘅。即係佢出口嗰啲一定係啲 A grade 貨咁樣，但有啲咧即係較為一啲次貨咧，其實佢又唔係話即刻報銷嘅。咁其實坊間有啲鋪頭咧係賣緊呢啲 B grade 貨咁樣嘅，咁但佢一樣係西班牙啊、意大利進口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就要睇啦。咁可能即係會唔會佢用咗啲叫做較次等嘅貨咧咁樣，係啦。咁呢個都會有咁嘅情況嘅。仲有一個就係、如果兩位咁試下唔好，可能從一個屋主嘅角度啦，你會提出有冇3個即係叫做避慳指南，即係一啲小陷阱，可能其他裝修公司或者行業可能會有一啲咁嘅陰濕位，會唔會可以提出觀眾佢哋可以知道避免下？即係啲套餐咯。套餐係因為以前好多，尤其是新樓盤咧，通常出邊佢會有啲承辦商就玩套餐嘅。嗰啲套餐通常好多時話全屋鏟底批灰做晒油漆，咁啲門框全部同你新做翻晒翻新嘅。咁但係實際上咧，佢可能喺樓下或者樓上，即係佢因為成棟嘢，佢可能有1、2個單位將嗰啲鏟咗落嚟嘅灰咧，就攞落下邊單位倒翻落地下，就話俾你聽我鏟咗灰啦。咁即係扮到做咗啲工序咧。但係嗰啲通常個套餐價錢好平嘅，你睇佢淨係單嗰扎嘅數都唔夠做，即係可能單就係話做嗰個廊，即係鏟底批灰做油咁都唔夠做，仲要搭埋傢俬，可能都係7萬幾蚊或者10萬蚊咁樣全包，咁嗰啲就係最容易中伏咯，係啦，因為佢慳成本，其實冇做就話俾你聽有做，咁你要避一避呢啲位，即係唔好因為平價去做咯，呢個係。如果你問得好得意，如果我係一個唔係設計師嘅身份，係就一個即係純粹一個即係用家嘅身份，咁呢個真係好矛盾嘅啦。但係有好多嘢咧，即係如果你問我真係我自己設計，但係我都唔想用嘅，其實其實假天花燈槽嗰類咧，其實我自己真係有個矛盾位嘅，係啦，因為即係如果冷氣做得好嘅，當然我唔擔心啦。但係呢啲經常就係即係啲出現，即係你始終你香港即係開閂冷氣啊，出入因為好容易倒汗水嗰啲咧，即係有個假天花咧，嗰下係好多即係手尾要跟嘅，係啦。咁呢個人哋覺得就係即係呢個要好好平衡啦，要做幾多個假天花咧？係咪做到燈槽咧？咁樣嗰個。因為你知香港嗰啲冷氣全部一步步嗰啲分體機擺晒出嚟咁樣，咁嗰個係即係好多時候就係想靚一定係包晒佢靚仔㗎啦，係啦。咁但係呢個自己都係有個諗法喺度嘅，呢個即係都係要處理一下，要俾我自己我都會。唔係，但係問題而家室內機都好靚仔㗎，唔需要收埋佢啦。呢啲就係咯，所以就係如果既然嗰啲機咁靚仔嘅話，我咪就你係要收喉啫，你要收喉啫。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包晒，連個冷氣機包埋嘅，咁通常都就自己揾自己笨嘅啫。係咯，所以如果話就係用家嘅諗法就係呢個位我都有少少睇。但係好多時呢啲係個客人要求嘅，唔知點解。好奇怪。我想將個冷氣機，我見到人哋嗰啲咧有個百葉遮住。嗱，所以當然啦，有辦法處理嘅，即係而家話咧，佢啲百葉咧，其實佢本身咧就係佢有幾個素材嘅，有金屬啦，有木條啦，同埋啲纖維嘅。咁咧目的其實就係話咧，佢個冷氣出風嘅時候咧，佢有個嗰個凝結咧，佢就會有倒汗水。咁金屬嗰啲就最容易凝結㗎啦，因為佢遇冷縮熱脹就即刻凝結㗎啦。咁咧木咧就好少，佢冇咁容易，但係啦就發毛，同埋咧佢木咧就會比較粗條少喎個效果。咁另外一隻咧就纖維其實就好啲嘅，纖維嗰個又唔會霉啦，相對地又會幼身啲啦咁樣。咁所以坊間其實有啲咁嘅材料去盡量即係優化呢個咁嘅情況嘅。咁但係我聽話真係唔做咪最好咯。而家啲機又咁靚，係啦，所以點解有咁多機而家出咗啲款咧可以轉顏色啊、轉面嘅話係啦，咁其實嗰個係值得考慮。你而家自己裝修自己間屋，咁你作為自己裝修嗰下，你即係好似啱啱講唔中意做假天花，其實都係有陣時可能假天花都多蟻多嘢喺上面拉下，咁呢個係其中一點。咁可能有其他一點就係、其實好多時候咧，可能啲客會同你講話，我叫你做，叫你 design 一個咁嘅嘢，但係其實你自己到你自己做嗰陣，你反而覺得呢樣嘢其實唔存在更好。係，即係就係呢個係正就係呢。點解就係因為嗱，我哋而家要提供設計俾人嗰陣時候，咁我要俾個靚嘅設計，我用設計嚟收費，咁我梗係要俾個靚設計出嚟啦，係咪先？咁當然呢個設計裏邊
我哋都會同客講嗱，咁樣嘅話咧，倒汗水就可能會有咩問題嘅喎。咁你改用木百葉或者用纖維葉啦咁樣。咁呢個就已經係我哋最好嘅一個考量嘅方法啦。但係你換咗係我係用家就唔整咯，因為我唔整嗰個我都覺得靚，因為我可以用其他方法整靚佢。即係我唔一定係 focus 喺個天花度㗎嘛。所以喺我嘅角度話，呢個天花我多數我唔會整，我反而我整靚啲落個櫃嗰度，可能整多啲落個地下度。嗰啲我唔會有手尾跟㗎嘛，我咪俾多啲錢落去個地磚度咯，地板度咯。有啲客係好中意燈槽嘅，冇辦法啦。咁又話我必須要遮住個冷氣機，咁咪盡量去用一個簡單啲又唔會有鑊氣嘅方法去同佢做咯。係啦，咁但係問題有啲客都係堅持㗎嘛，即係有陣時講到即係等於就話好似即係銀星閣嗰度咧，我呢度唔好講，cut咗。即係佢咪話係要求廁所廚房都係要用木飾面。係。我已經堅持同佢講咗好多次，我話你其實用膠板啦，膠板係最好嘅。但係佢堅持用木飾面，佢就要做橡木，用白橡木真木皮發黑咯，一定係會。即係佢係堅持嘅。因為佢喺外國生活，佢係唔中意膠，佢唔想見到條封邊貼，一定要木皮。直情實木咯，如果係咁樣。所以就係咯，但係你實木仲死，如果實木咧，你會攣會變。大家做木皮，因為佢橡木係會發黑，但係佢自己屋企嗰張牀咧，佢自己舊底都係橡木嘅，已經係黑晒嘅一笪笪嘅。但係佢係中意嗰個 natural。你明唔明？有啲客喺外國嗰啲人係覺得好原始嘅。如果要平咪就睇喺邊度慳啫嘛。如果佢喺可能真係件頭嘢係買到現成嘅，真係慳到一截嘅。因為我哋做個地櫃可能係2萬蚊，佢現成買一個可能2000蚊。係真係爭好遠嘅，即係唔好訂，一訂做嗰下就一定係高昂嘅。係啦，但係問題就係你買一張床同做一張床係爭好遠喎，因為你買一張床，你啲罅係完全搞唔掂嘅喎。買一張床你一定係鋪罅，啲塵一定係攝嘢，咗嘢。但係我哋做一張床係密晒，你見到嘅地方係抹得到，但係你買一張床係見到地方係抹唔到，床下底你捐入去先抹得到嘛。所以而家可以再講下有咩位可能你哋覺得係可以慳錢嘅，其實。有啲位係真係可以慳錢，可以去揾裝修公司，可以唔一定要客人做嘅。有咩位係可以慳錢可以講？譬如話電視機櫃、床頭櫃，一啲譬如 countertop，有啲係啲活動家私嗰類啦，嗰啲你就可以係買現成係真係慳到嘅。係啦，即係必要有啲尺寸真係要就啲橫梁位、就柱位，必要訂做嘅嗰啲先至訂做咯。係啦，即係大件嘢一般可以嘅櫃嗰啲全部都買。其實你真係好想慳皮嘅話，就買吧。係啦，即係等於你 BB 房有啲都係㗎，因為我哋做 BB 房嘅櫃，你啲衣架都好細㗎嘛，啲衫。咁你要等你到佢大咗，可能其實3-4年就長一個碼，咁你變咗啲櫃其實係用唔到嘅。即係相對嚟講，你嗰個位你度身做咧，除非諗到好長遠咯，但係因為你始終由 BB 去到少年啦，都係會有一個階段。咁嗰啲嘢其實係好快要換，咁其實係唔需要特登揼錢來整嘅呢啲。唔該晒設計師 Calvin 同埋阿正上嚟同我哋分享今期嘅行業普遍現象啦。咁今集嘅設計秘聞錄就到呢度結束啦。中意我哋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落去，有咩問題我哋可以下次一齊討論嘅喎。下次見。